而喺右上角，我哋見到 status 咧就變咗 invited。再落去咧，我哋就見到我哋今次 invited visa 嘅 visa type。咁當大家咧準備去交呢個 applications 咧，其實都有啲嘢可以準備嘅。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咁今集咧就係技術移民 DIY 嘅第二集，就會同大家講下，如果你收到一個 invitation email，我哋應該係點樣交你嘅189、190又或者491嘅技術移民 applications。咁交 visa applications 嘅教學咧，我總共會分2集去講。因為成個過程都有好多資料要填，咁講下我今次嘅 application 先。咁我喺我交 applications 嘅過程裏邊呢，我最終係要收到一個 S56 request。咁咩係 S56 request 呢？就係因為交漏咗文件，又或者移民局覺得你有更加多資料需要補交呢，佢就會出一個 S56 request form。咁我當時咧係收到 S56嘅 request 啦，咁之後咧我亦都會講返，究竟如果收到呢個 S56 request，我哋需要點樣做嘅？有睇開我哋呢個 channel 咧，都知道我哋係自己 DIY 冇經 agent 嘅情況底下交我哋嘅 applications。我自己經歷過呢個交 applications 嘅過程。其實都會幾緊張同埋幾驚會交漏咗或者交錯咗資料，因為一旦你交錯咗或者交漏資料咧，都有機會影響最終 visa 批出嘅時間。雖然呢條片咧就喺2023年年中拍攝嘅，都過咗去一段嘅日子，我唔肯定究竟界面上會唔會有唔同。不過我相信呢條片或多或少都可以俾到一啲參考價值俾大家嘅。咁當大家咧準備去交呢個 applications 咧，其實都有啲嘢可以準備嘅。咁我就先建議大家將你所有嘅 documents 分門別類咁放落去唔同嘅 folder，因為咧今次交嘅 applications 咧係需要你一啲 evidence proof。咁當中包括咧你嘅 identity proof、學歷證明、skill assessment、過去10年嘅旅遊記錄、英文試成績同埋工作證明。準備好晒呢啲 folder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交我哋嘅 visa applications。如果你已經成功收到一個 invitations，咁你嘅 email 裏邊咧就會有一個 invitation email。當我哋打開呢個 email，我哋就會見到一條 link。咁當我哋 click 呢條 link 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開始交我哋嘅 visa application。跟住我哋 tick 咗個 box， 然後入埋我哋嘅 password， 再撳 login。跟住我哋撳 next， 嚟到呢個版面，我哋見到左上角有我哋嘅 EOI ID 同埋你個名，而喺右上角我哋見到 status 咧就變咗 invited。再落去咧，我哋就見到我哋今次 invited visa 嘅 visa type。而右手邊咧，我哋仲可以見到我哋今次收到 invitation， 我哋 EOI 咧係有幾多分嘅。冇問題嘅話咧，我哋就撳 apply visa， 然後 tick 返 yes 之後再撳 apply， 然後再 tick 返個 box， 再撳 next。跟住我哋可以對返晒自己嘅資料。最重要睇一睇你 EOI 計分嘅方法啱唔啱。如果冇問題嘅話，我哋可以答返需唔需要再更改返以上計分嘅方法。咁我哋呢度就答 no， 跟住再填返究竟你而家係喺邊，
咁我相信大部分嘅人申請嘅時候都仲係喺香港。咁我呢度就自己揀返香港，然後再揀返其實自己係香港永久性居民，所以揀返 Citizen。去到第3頁就開始填我哋個人資料嘅部分，咁包括我哋嘅姓名、性別、出生年月日、passport 嘅資料，最後答返2條問題。第1條問題就係曾經有冇關過其他澳洲嘅 visa， 如果冇呢，就填 no， 然後再問你有冇一個 national identity card。咁喺呢一度裏邊呢，其實就係填返我哋作為香港永久性居民 Hong Kong ID card 嘅資料，所以呢，我哋呢個位就填返 yes， 再填返我哋香港身份證嘅資料。咁我哋可以喺 National Identity Card 裏邊先撳 add， 然後再填返我哋香港身份證嘅資料。咁留意我哋香港身份證呢，就冇到期日子嘅 Date of Expire， 直接唔使填任何嘢就可以啦。去到下一部分就填返你出世嘅地方同埋你而家嘅 relationship status。之後就問返你有冇曾經用過其他嘅名。去到 citizenship 就有2條問題，第1條問你係咪香港嘅 citizen， 而第2條就問你仲會唔會係其他國家嘅 citizen。去到 other passport and document for travel 呢一度問你有冇其他國家嘅 passport， 咁我呢一個位呢，就填咗 yes。然後我就撳返 add， 再填我嘅 BNO passport 資料。填好晒之後，我哋再答埋最後2條問題。第1條係 other identity documents， 佢就問你有冇其他嘅 identity documents， 而最後1條問題就係問你過去12個月有冇做過有關於 Australian Visa 嘅 health check。 填好晒，我哋可以撳 next。 去到第4頁就係先對下你所有嘅資料啱唔啱，冇問題嘅話我哋可以撳 yes， 然後再 click next。 咁呢，我而家呢個版面呢係冇經剪接過啦，咁佢就由第4頁呢就跳到去第6頁，佢就問你有冇其他家庭成員都會喺今次嘅 application 裏邊。如果有，咁我哋就填 yes， 冇嘅話就填 no， 然後我哋再去下一頁。咁去到第8頁啦，咁今次呢亦都係 skip 咗第7頁。咁成個過程呢都係冇經剪接過。咁第8頁裏邊呢就填返自己嘅 contact details， 咁包括係地址、電話、你嘅 email， 同埋最後1條問題就問你有冇打算喺澳洲邊一個 state 裏邊居住。咁如果你係冇任何嘅打算嘅話呢，佢都有個 option 可以俾你揀 unknown。 去到下一頁就問你申請人呢有冇授權其他人幫佢收任何嘅書面嘅通知。咁我呢就係自己申請嘅，所以就冇授權過任何人。如果你有嘅話，你就填返 yes， 然後再填返佢哋嘅資料。今集先同大家填咗一半先，嚟緊下一集呢就會教大家填埋落去。我哋下集再見。由於有一個類別就係要求提供無犯罪記錄證明書呢個部分呢，我哋係留空咗冇交任何嘅文件，所以呢就會彈咗呢個 box 出嚟。之後我哋可以憑住我哋嘅 referral letter 去返指定嘅診所進行一個預約，